Prism Art Castle 啊，咁樣咧，今日咧就焗到咧因為都係夏天暑假啦，不過暑假就嚟完啦。咁我仲有一個 friend 未做晒暑期功課嘅，所以咧我今日咧就冇得同佢一齊介紹 Prism Stone 啦，咁唯有我自己介紹啦。咁今日咧就去咗一間賣得好平 Prism Stone 嘅商戶啦。如果想知嘅話咧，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啦。咁樣咧就種咗呢啲 Prism Stone 同埋 tray。哇！咁我逐粒介紹下先。等陣，等我全部 Prism Stone 將佢OK。首先由呢粒開始。咁咧就係呢個小杏嘅未進化七色啊，好似咦？對唔到焦嘅。離遠近都見到㗎啦，得咗。咁係有音符嘅。跟住就到Nalu 呢套進化咗個七色啦，好似係啊。咁係同人用 Lovely 進化咗個七色換嘅。兩個後面好似一樣㗎啦。跟住就酷嘅，咁樣咧酷嘅呢個係未進化七色啦，所以你會見到呢件衫嘅呢度咧仲係有個袖嘅，咁進化咗個七色就係呢對鞋啦。咁你會見到進化咗個七色咧，喂又對唔到焦，進化咗個七色咧，佢着住嗰件衫係冇咗個黑色袖嘅，我唔知點解佢換呢套俾我啦。咁都唔緊要啦，我都當佢一套噶啦，都 SL 嗰啲啦。班巴抽中咗呢個啦，好開心啦。咁呢個 SL 嘅鞋都好靚啊 ，Ronnie 品牌嘅。另外一個就係 Dear Crown 嘅啦 SL。跟住就係一個 Wakana 嘅，重複咗啦，冇計。Zara 嘅聖誕裝啦，咁呢啲全部都係分別喺西九龍啊同大澳度買翻嚟嘅。咁即係仲有呢個依家盡到焦 N 級鞋。N 級裙啦，咦？好似轉呢邊好啲。呢個紫色嘅，咦？漏咗啦！我拖鞋嘅 R 啦，人頭 stone 嚟嘅。仲有呢個 Selection 嘅頸鏈啦，好似有豹紋咁樣嘅。Wakana。Wakana 同埋好似係艾納啊，呢個 Winnie 啊 ，N 褲啦，咁咪用係優雅嚟嘅，咁我係用酷嚟換翻嚟啦，跟住仲有呢兩對鞋啦。就呢個係一套嘅，咁我又重複咗啦，呢個抽翻嚟啦，跟住艾立同埋小杏啊，好似係，咁我覺得呢套都幾襯手，換咗翻嚟啦，都係Lucky嘅。咁今日嘅收穫就喺呢度。咁樣咧，Prism Art Castle咧又完成一段片啦，咁希望大家咧都可以嚟訂閱我啦。
因為咧之前都做咗一個噼里啪啦大 show 曲啦，好似係琴日放上去嘅，係啦。咁樣希望大家訂閱我啦，訂閱夠10個人嘅話，我而家低咗要求啦。10個人嘅話咧，就會再俾少少福利大家啦。咁個福利咧暫時唔講得嘅，唔講得啦。咁咧滿20個人咧都係仲有大啲嘅福利啦。係。咁樣咧，到時滿10個人或者20個人嘅話咧，我就會話俾大家聽福利噶啦。希望大家快啲訂閱我啦，唔該晒。段片到呢度先啦，拜拜。